Factor Investment Club 係一個投資教學頻道，我哋希望透過分享16年以嚟嘅資產管理同基金操盤經驗，幫助投資者少行冤枉路，喺致富嘅路上行得更輕鬆。我哋會定期喺 Patreon 發布機構資金流、港股、美股分析，亦會有唔同資產類別嘅配置教學。另外，每周 Factor 入門教學名單會清晰羅列每隻股票嘅 Factor 評分、支持阻力、形態畫圖同埋計算量度位置嘅教學。喺今年8月開始，我哋都開設咗 Discord 頻道，俾會員喺頻道入邊交流發問。想增進投資知識嘅朋友，立即追蹤我哋嘅 YouTube 頻道，訂閱我哋嘅 Patreon 啦。Hello， 大家好，歡迎翻嚟環球多元資產分享啊！過去呢一個禮拜裏面呢，其實大家作為投資者，可能都經歷咗好多重要嘅事件㗎啦。例如歐央行啊、英倫銀行啊，甚至日本央行咧，都做咗一啲唔同嘅政策嘅決定。而大家一直講咗好擔心嘅一啲 carry trade 啊、拆倉，會唔會令到市場會有好大嘅震盪呢？其實星期五嗰日，可能大家都有啲感受㗎啦。咁仲有嘅，去到星期五晚美股嘅時間啦。咁其實都發生完呢個3無日嘅結算啦，唔知大家而家喺呢一刻又有啲咩最新嘅感覺或者睇法呢？我今日嘅教學分享裏面呢，都會同大家繼續跟進㗎啦。同過往一樣，今日嘅分享內容係冇任何嘅投資建議，但係建議就有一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like 我哋條片同埋介紹俾朋友仔啦。講今日嘅教學內容之前呢，先喺度預祝大家聖誕愉快、新年進步㗎。嗱，我就唔係話收爐嘅，咁因為始終去管錢嘅朋友其實好難完全收爐，因為都要睇住嗰個市況嘅情景嘅。咁但係咧，可能喺一啲訪問分享啊、教學嘅分享裏面咧，咁其實25年我就開始做到好尾聲嘅功課㗎啦，係啦。咁下個禮拜啦，即係27號左右嘅時候咧，就希望唔需要特別做個突發嘅 weekly 嘅分享啦。嗱，我喺今日嘅節目尾聲會同大家講有咩情況會令到可能我需要做突發分享啦，希望唔需要係啦。咁而另外咧，去到新年嘅第一個 weekend 咧嘅時候，咁我因為咧都之前應承咗啲小朋友啦，即係今年比較忙，咁好多時候都冇乜時間陪佢哋，咁就會喺個假期度啦，做翻一個爹哋嘅責任啦，陪佢哋玩翻多少少嘅係啦，咁俾個 weekend 同佢哋即係出去玩下係啦。咁但係而今年啦，即係仲有最後一份比較大少少嘅功課咧，咁我就準備緊㗎啦，就係講緊26年嘅一個頭一兩季啦嘅前瞻啦，係啦。咁呢一份功課咧，咁我就會分享俾Patreon 嘅朋友啦，咁大家做個教學分享啦，係啦。咁所以咧就喺度再次祝大家有個愉快嘅假期啦。好啦，咁我哋先睇下美股啦。嗱，標指啦，咁其實過去呢段時間咧，仍然仲係未突破到橫行區㗎。咁同上個禮拜類似啦，咁都係繼續試一試頂部之後就有啲回落啦。雖然呢個淨係到禮拜4嘅收市，星期5縱使美股收市之後咧，咁其實都未突破到呢個橫行區㗎。但係其實嗱，唔好咁貪心嘅角度去睇咧，其實美股都算唔錯㗎啦。如果大家記得過去呢2個月咧，其實我講過好多唔同嘅市場，我都係睇橫行嘅啫。咁其實喺個相對嘅角度啦，即係如果我哋去睇邊個市場強啲，邊個市場弱啲，最簡單嘅一個做法就係拎住最近嘅橫行區，跟住你當究竟邊一個市場而家喺橫行區嘅，當中間有條線啦，即係中軸，喺中軸上面嘅其實係相對強嘅市場啦，喺中軸下邊嘅市場咧，其實就係相對弱嘅。咁呢一個我覺得都見到美股唔算太差，係啦。咁嗱，其實呢一個禮拜裡面咧，美國都有好多唔同嘅經濟數據發生咗，令到市場叫做啦放心咗少少嘅，或者我會用我嘅角度去講咧，就係會繼續維持翻我原本一直睇緊美國個即係美股同個經濟個 backdrop 啦。嗱，第一就係大家見到個 CPI 今個禮拜出嘅數據係比較弱㗎，即係差，即係低過市場預期好多。咁但係市場就唔係即刻減，即係冇即刻話 price 先減息減好多喎。大家都係睇緊來年頭2季可能都係減1次起2次止。咁其實符合我嘅睇法㗎，因為市場個爭拗點咧就係話今次個數據有啲失真喎，但係因為嗰個房屋啊租務上面嘅市場嘅數據唔係唔應該跌咁多，好似話同思路上面係有分別啦個數據，但係
我覺得個重點就係其實房屋市場整體嚟講咧，參考翻過去一段時間，其實都係反覆回落緊㗎啦。咁所以一次半次究竟係咪真係完全失真，我唔會去拗啦，因為其實可能出完 PCE 數據，可能再睇多一個月嘅數據，其實就 smooth out 咗成件事，就會睇到係唔係㗎啦。咁何況其實我而家最着重嘅一點唔係喺個 CPI 上面，因為我暫時我自己嘅操作、自己擺緊嘅分析啊、盤路啊，都係以一個未來一兩季最多都係一減一次息至兩次息嘅情景嘅啫。咁最重要一點就係個經濟後邊有冇轉差啦。咁睇住個勞動市場數據啦，咁我哋之前都講咗即係如果以即係 initial claims 咧，即係首次申領失業救濟金嘅人數咧，通常去到美國嘅12月左右，啲季節性因素咧就好反覆嘅。但係好個方面咧，就係持續申領失業救濟金嗰方面咧，係真係有向好嘅，即係離開咗之前嘅高位一啲嘅。咁我覺得呢一個都叫做暫時釋除一啲疑慮先啦。下年去到第二季，喂個經濟仲係咪咁？其實點講到咁多啊？係啦，即係就算去估究竟係美國係咪要開火？日本同中國個關係係點？其實都估唔到啊，係咪？咁但係最少喺呢一啲自己可以把握到或者叫做可以暫時睇到嘅一啲分析咧，個情景就未算係太差，係啦，咁就暫時啦，都係當住橫行嘅做法去睇啦。咁簡要而言咧，咁其實你話去前瞻去睇咧，咁我自己就會覺得26年冇25年咁易玩嘅，係啦。咁個原因咧就係可能唔會有中間嗰段時間大家就咁攣住啲 high growth stock 就可以係咁並拎白蘭炒上去啦。反而去到26年咧，我相信可能雜音會比今年更加多，係啦，而且每一下嘅調整啊，個反彈啊，冇今年嘅4-5月咁快啊，所以大家可能會冇咁舒服啦，喺個時間個耐性方面係啦，咁但係當中其實未必係差嘅，我相信增長仍然係個亮點，但係要一個高質量嘅增長嘅股票啊，嗰啲先至會被看重一啲啦，咁而一啲個別嘅題材係比較難揾，係啦，因為可能係好多係一個 rotation， 即係輪動嘅一個操作喺度啦，係啦，咁但係我相信啦，即係喺大前提就係經濟面唔係突然間有失速嘅情景底下咧，其實股票都未必話真係咁困難，反而可能債券市場啦，其實反而要揾機會咧，其實係可能仲難啲添啊，係啦，咁但係今日唔講咁多啦，即係將來都會繼續同大家逐步去做一啲分享啦。除咗頭先講一個美國嘅 backdrop 啲情況好似開始好咗啲之外啦，咁其實日本央行啦，其實就咁 BOJ 啦，咁就再次加息呢個動作就自1995年之後咧最高嘅利率啦，係啦0.75厘啦。咁嗱，其實咧我記得過去呢個禮拜啦，就突然間好多一啲唔同嘅 social media 就係咁彈出嚟，就話加息啦，嚟緊就要拆倉啦，會令到全球個流動性好緊張啦。咁其實我都有時都會去諗嘅，但係我又諗下，其實明明我哋成個幾月之前都已經講緊，其實日本係要加息㗎啦，而呢個加息係合理嘅喎。如果睇住個經濟數據係啦，只要唔係一個太差嘅經濟環境，焗加息嘅咧，即係唔係一個滯脹嘅情景咧，其實係可接受㗎。而且仲有一點啦，如果我哋除咗話經濟面擺落投資市場，大家最驚就係講 carry trade 拆倉平倉呢一件事。咁我都嘗試專登去睇下一啲唔同嘅數據啦。咁同埋最重要一點，大家記得係因為市場其實講咗好耐㗎啦，咁所以可能因為呢個原因咧，其實當我對比翻可見到嘅啲數據咧，其實可能市場已經 price in 咗唔少，即係例如話去沽 yen 嘅朋友，其實嗰個比重啦，其實冇想象中咁誇張嘅。咁甚至啦，正因為其實 manage 咗個市場嘅 expectation 好一段時間，咁變咗咧，其實大家咁講啦，大家而家其實都成預埋26年其實日本都應該要繼續加息㗎啦。但係個 carry trade 勉強其實仲接受到嘅，即係可能原本係大家諗除咗話賺息差之外咧，就賺埋匯率。咁而家可能個
個息差係真係冇之前咁多，但係唔代表完全冇晒咯，係啦。第二點就係講緊嗰個嗰個匯率個匯價，縱使即係可能而家即係話要再夾硬沽 yen 嘅話，可能其實唔吸引，可能甚至會慢慢升嗱，可能啦嚇當，但係呢一個情況，可能大家仲係覺得可接受嘅，即係未 trigger 到一下話我成個即係如果我哋立體啲講啦，即係同先講，無論以量啦，以個趨勢啦，甚至以個預期啦，都即係個預期又唔係好錯愕㗎嘛，即係唔似即係年幾前嗰種嘅感覺。咁所以整體嚟講，可能因為呢一個情景啦，咁就變咗其實市場就唔係咁擔心嘅，去到星期五反而啦，似係不明朗因素消除咗，係啦嘅一個情況添。而當中咧，可能令到好多人最意想不到啦，或者我喺星期四我自己去諗嘅時候，就係其實我都會睇實 yen 喺星期五甚至可能未來呢一兩日嘅反應，就係究竟如果 yen 喺 BOJ announce 咗加息之後，佢再繼續走強咧，咁可能係應該要驚嘅。但係如果嗰下 yen 唔走強，即係呢幅圖如果向上嘅話就 yen 係弱啦，幅個如果向下就 yen 向強啦嚇。咁我就會睇 OK， 如果其實只要冇乜太大反應咧，其實我已經當利好啦，我已經當係市場已經係消化咗，所以其實星期五嘅下晝時間其實我好意想不到地嘅 yen 反而係走弱得咁犀利嘅，係啦，咁呢一個反而對我嚟講更加可能叫做鬆一口氣添，係啦，咁即係可能之前嘅一啲猜想有少少符合啦，係啦，咁但係無論如何啦，日本我覺得啦下年都係一個繼續會幾影響住市場嘅氣氛啦，甚至一個焦點嘅一個情況。嗱，最少我暫時咧會當係叫做呢個日本央行所形成嘅一個陰霾咧，就暫告一段落嘅。嗱，既然講開即係好多唔同嘅貨幣咧，我喺度 update 一下今個禮拜啦，其實 BOE 其實佢哋都做咗一個減息嘅動作嘅。嗱歐央行咧就冇減息，但係啦，咁但係英國嗰邊咧就有減息嘅。其實大家有少少反差㗎。咁嗱，雖然兩者無論歐洲定英國都話嗰個通脹係應該會繼續下行啦，但係咧有個其實幾大嘅分別咧，就係話我哋會見到歐洲嗰邊咧，其實係睇緊經濟比起上一次嘅預測咧係好咗嘅。係啦，咁但係咧，英國嗰邊咧，因為過去呢幾個月啦，按月嘅 GDP 咧都係走低，咁變咗其實大家開始驚緊英國會唔會走入去衰退嘅情景，咁所以其實縱使啦嚇，今次叫做好鷹派嘅減息啦，俾市場講到，但係都會見到英鎊其實個反應唔係好大嘅，即係啦，咁甚至咧，如果就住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其實匯市其中一樣就係睇個經濟面同埋央行政策為主啦，即係講自由市場裡面啦嚇，咁如果喺呢個情景，但係可能英鎊仲係會相對反覆走弱，好似呢一個今年行咗幾個月嘅一個下降通道咁樣嘅情況啦。好啦，咁未完嘅，係啦，但係既然講開經濟面，繼續講埋啦。嗱，咁我哋就睇下嚟緊呢個禮拜究竟英國嘅 GDP 公佈出嚟係點啦，睇下會唔會繼續有擔憂啦。係啦，咁而美國嘅，正如頭先都提到啦，其實可能我哋要去睇埋 PCE 嗰個通脹數據，去睇究竟今次 CPI 失真緊唔緊要咧？係啦，咁然之後啦，咁當然都要繼續去睇埋美國自己嗰邊啲即係啲經濟動力啊，有冇走弱啦？咁而放完假翻嚟啦，咁就其實或者叫放緊假啦，係啦，咁就其實就勞動市場嘅數據都會公布啦。日本就其實大家都係睇緊26年係會加息㗎啦，但係呢個步伐會唔會要好急進啊？呢一啲嘅睇法啦。好啦，咁其實翻去股市先，呢一個禮拜咧，其實喺個消息面上面有兩個情況啦。咁除咗頭先講嘅一大紮嘅一啲原因之外咧，另外就係美國啦。咁其實能源部啦，咁佢講創世紀計劃就簽咗啦。咁即係講緊都係繼續以 AI 嘅一啲提供啦。嗱，其實我唔係想去細分究竟裡面有邊啲股票受惠唔受惠，因為大家都已經開始好熟嗰紮生態圈㗎啦。而係我想講嘅係反
而個時間咯，個時間其實出得幾靚啊，因為你咁啱又好近 BOJ 嘅消息㗎，即係個陰霾開始消退啦。你美國嗰邊就突然間出翻一啲消息去支持成個 AI 嘅 concept 啦，咁跟住甚至就突然間就傳啦，即係 TikTok 嗰邊，即係 Oracle 嗰邊，究竟佢哋會點安排？我覺得呢一啲係反而個重要嘅亮點係個時間嘅巧合咯。嗱，可以話係會唔會係因為Oracle 都跌咗唔少啦一段時間，令到真係市場擔心變咗政府都要就住啲時間出嗱，可能係啦，但係可能唔係，但係起碼我覺得屬於啦喺一個大家喺好多動盪嘅時間嘅時候啦，不明朗因素嘅時間啦，開始好似啲新聞想轉一轉向啦。而其中一點，我哋之前都講，除咗如果睇 AI bubble 就 AI bubble 呢個字，大家由即係個幾月前即係不斷講到而家，咁我會話係嘅，即係 AI bubble 我都話過，其實AI 個發展係會繼續發生，但係會過程中實會有 bubble，但係個 bubble 我覺得要分清楚，就係究竟講緊係一啲好嘅公司定係啲差嘅公司咯。咁甚至我估我唔會去特別去話究竟而家 AI bubble 係咪已經發生咗，或者叫發生緊嗱？如果我哋睇住 Oracle 啊，睇住 SoftBank 呢隻股票啦，其實冇可能話個 AI bubble 唔係 bubble，所以我唔想去捉呢啲字眼去講啦。但係調翻轉，我反而會反思一樣嘢，就係如果啲人已經講緊話，而家就係 AI bubble 爆緊，係啦，或者爆咗 OK， 咁我就會去睇 OK， 咁傳統智慧上啦，我當今次個升浪以 SoftBank 為例啦，當今次個升浪如果由呢個低位升上嚟，啱啱而家跌咧，就曾經跌過大概0.618至到一半，咁曾經反彈有0.382，哇！即係呢啲，即係如果即係除咗話信技術即係基本分析之外，如果有參考埋技術分析嘅朋友咧，其實就會好知道呢啲係幾有幾 meaningful 啊。其實呢啲咁樣嘅回落嘅跌幅再反彈喺呢啲區間，係咪？咁但係無論如何，我想講嘅就係話，究竟係咪已經既然而家大家都好信 AI 係有 bubble，又調翻轉，會唔會其實已經 price in 緊，或者叫做就係發生緊？係啦，咁如果守到嘅，會唔會其實我哋諗緊講緊，喂26年就係要炒 AI bubble，會唔會其實叫做第一期嘅爆破已經 price in 咗㗎啦？會唔會26年大家唔係再講 AI bubble 咧？係啦，會唔會係講緊原來第一期嘅爆破完咗啦，而係要去揾AI bubble 爆破咗之後有乜嘢嘅靚嘅股票咧？係啦，26年會唔會係咁諗咧？咁嗱，咁再補充一點啦，即係如果我哋去借鑑即係 SoftBank 為例啦，我覺得最緊要嘅，無論佢哋同埋 Oracle 都係睇究竟而家成件事現金流啊、債務上面啊，係咪可以解決到？嗱，呢一個我覺得26年係其中一點要睇嘅位置咯，係啦。咁但係最起碼啦，即係我覺得淨係睇住呢幅圖，可能大家都可以去對比下，如果自己揸住好多科技股嘅，咁或者叫做同AI 生態圈相關嘅，其實可以咁樣去對比下，就會見到強弱嘅分別咯。我覺得去到年尾其中一點今年好消息同唔好消息就係話11月已經開始做定咗一個本應大家26年好驚嘅一個調整，係啦，或者叫做發生緊啦嚇。咁但係喺呢一個過程，其實我哋就可以就住喺呢一個假期裏面，咪自己去檢視下究竟邊啲係強弱嘅分別咯。係啦，咁呢一個少少嘅參考啦。好啦，咁其實其中一個幾好嘅例子就係 Micron 啦，佢今個禮拜出咗業績嘅，亦係屬於叫做 AI 生態圈，大家叫受惠緊嘅公司啦。咁其實佢出完呢份業績其實好亮麗嘅。咁簡要而言啦，即係無論你話要睇佢嘅增長啊，要睇佢個需求啊，其實都擺晒出嚟，甚至26年賣晒㗎啦，係啦。咁而家係講緊好估唔到嘅就係估唔到記憶體都可以爭取到咁高毛利嘅增長啊嚇。咁而最重點啦，我覺得喺背後咧，其實好多人喺呢個禮拜就係問美光呢份業績究竟係咪可以救到成個 AI 嘅行業？我覺得唔可以全部救得晒嘅，但係可以俾我哋睇到真係有需求面，而真係做到生意，而佢份即係嗰個
財務報表唔係太差嘅公司咧，其實係繼續受惠緊呢個 AI 嘅 secular trend 嘅。嗱，當然我自己都唔敢立亂再即係去追Micron 呢一紮即係叫做估值又好高嘅公司公司啦。其實你話係咪好高又好似唔係，但係最大嘅問題係你後面個 assumption 要做得好，即係要真係咁發生咯，即係話佢後邊啲記憶體個價格要不斷攣上去嘅，咁呢個先係其中一點啦，係啦，咁所以自己去衡量自己想承受嘅係乜嘢風險啦，係啦，咁但係第二點咧，即係想去分享嘅就係今次個業績之後，大家好多人都會問，究竟隔離嗰扎嘅記憶體係咪會受惠啊？嗱，我覺得一間嘅，即係如果你話SK 海力士嘅，咁通常就同美光會比較似啲啦，即係大家都係做緊 HBM 嗰邊啦，咁而相對喺嗰個技術層面啦，美光因為佢哋做嗰個記憶體嗰個摺疊嗰個層面係同SK 海力士有啲唔同，咁變咗有時嗰良率上面咧，美光爭少少嘅，係啦，咁但係that's why 可能佢嗰邊會受惠啲啦。但係如果你去講係啲WDC、Western Digital 啊、SanDisk 啊呢啲係咪咁直接受惠就未必啦，因為可能其實佢哋係最主要做 NAND 啊為主嗰啲咧，就會係即係慢少少咯，係啦，就唔係真係完全食正晒而家 HBM 嗰邊嘅發展，係啦，咁但係無論如何啦，我覺得呢一份業績都可以俾我哋去做一個檢視，起碼啦，即係暫時個需求面啊嗰啲都仲係喺度咯。好啦，咁而另外一隻嗱，係咪真係所有 rotation 都一定可以發生咧？係咪真係一定嗰個即係股價跌咗好多年啊，跌咗好多就一定可以 OK 咧？嗱，啱啱睇 Nike 今個禮拜份業績就唔得啦。嗱，雖然整體嚟講見到美國個市場啊嗰啲都唔錯，但係咧其實咁講啦，我可以話份業績真係似見緊底嘅，但係但係例如大家市場一聽到 Nike 講，中國嗰邊嗰個 guidance 唔得啊，就即刻好有個懲罰性嘅反應啦，係啦。但係我覺得係咪真係要再壓落去咧？其實有少少保留，因為我覺得佢最差嘅情況開始放緩緊㗎啦。咁所以啦，如果我哋當啦嚇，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即係今時今日啦，即係如果可以將基本面同技術面一齊去融合一齊睇咧，係會更加客觀啲嘅分析嘅，係啦，咁所以啦，即係會去睇嘅就係會唔會而家呢一刻Nike 其實有少少似做緊頭肩底嘅右肩咧，係啦，咁呢個下年喺個技術走勢上面啦，可能我會再繼續密切留意下咯，係啦，咁因為如果真係做到呢啲咁嘅形態，其實都可能連周邊嘅嘢都可以值得望多幾眼嘅。好啦，咁既然講到中國嘅消費即係 Nike 個 guidance 唔好啦，咁但係對於港股上面有冇影響咧？嗱，好消息就係因為其實我哋之前都講咗好一段時間，港股上面係因為嗰個盈利增長動力啊，即係好多消費嘅數據啊，其實都係唔強，咁所以啦，Nike 份業績其實冇乜點再拖低即係港股呢邊嘅一個對於即係中國嘅一個睇法嘅，咁但係始終恆指整體嚟講如果當我哋過去呢2-3個月係行緊個區間嘅話咧，咁而家就好明顯啦，佢係屬於叫區間中軸嘅底下邊嘅。嗱，我唔敢咁快講話而家呢個支持係咪真係好大力係啦，咁但係最少啦，好似真係想做少少反彈嘅係啦，咁唯一啦，即係始終個 factor 兩個平均都係持續比較低分啊，咁要留意下即係縱使啦，可能有反彈都應該唔會話佢係咁快可以追翻去個區間頂㗎啦，即係所以我暫時都係覺得其實可以橫行到唔好特別跌穿咧，其實我已經幾滿意㗎啦。咁但係反彈咧，嗱有機會發生嘅咧就係其實例如拎騰訊為例啦，喺度做翻個利申啦，即係我哋自己即係會操作上面可能會持有嚟騰訊啦，或者我哋平時分享嘅股票有時都會有係啦，即係有時會有啲加減咯，係啦，咁大家記住呢一點啦，係啦，咁
騰訊啦，即係其實呢段時間當然過去呢個零月咪係我講嘅，大家可能會唔舒服嘅感覺。唔舒服嘅感覺就係因為佢唔係一下好快咁跌晒，而係慢慢咁陰啲跌。咁其實陰啲跌，我發覺對於好多香港嘅投資者咧，其實唔好淨係香港投資者啦，大部分嘅投資者佢哋寧願可能好急速咁跌，都唔想陰啲咁跌嘅。陰啲嘅跌咧，其實係大家可能會令到可能耐性嘅一個原因啦。咁但係無論如何啦，嗱最少有個小走勢出現嘅。嗱，我哋如果以過去10月份至今咧，其實騰訊行緊一個有少少似楔形嘅圖嘅，楔形通常係個反向嘅情況嚟嘅，係啦。咁再加上啦，去到星期五嘅時候啦，咁騰訊有少少突破咗喺楔形當中呢啲陰啲落嘅一個下降軌啦。咁所以咧，其實可能喺呢個位要值得留意一下啦。嗱，科技股究竟係咪可以繼續反彈呢？咁我哋就希望可以啦。但係最起碼啦，我哋相信以港股嘅 backdrop 嘅情況底下咧，高息股應該係繼續仍然應該要被看高一線嘅。咁最近高息股繼續發力啦，例如我哋之前講嘅匯控啊，甚至以內險為例嘅平保啦，咁其實都突破咗即係之前講嗰啲形態嘅一啲阻力㗎啦。咁其實甚至啦，即係嗱，今日就可以去講翻即係1336啦，係啦。咁即係大家都知道我哋嗰個factor 嗰個高息股嗰個策略嘅參考裏面咧，咁其實內險我哋一直都係以1336為主嘅。咁rebalance 成咗啦，咁所以大家知其實佢喺即係繼續有持有嘅。咁但係即係冇咗操作就冇咁尷尬啦。OK，咁 anyways，咁最少啦1336平保即係新華保險裏面咧，咁其實最近都突破好似呢幾個月嘅頸線啦。咁甚至究竟呢一個係咪有少少個 pattern 好似都靚地喎？咁簡要而言啦，我覺得高息股呢個策略暫時喺港股上面仍然係值得留意。咁可能好大機會㗎啦，即係除非突然間科技股最後呢幾個交易日可以突然間飆升啦，否則咧其實今年咧高息策略咧係再次即係繼續 outperform， 繼續跑贏到其實香港嗰扎嘅科技股嘅。嗱，我哋咧就今日嘅教學分享就差不多㗎啦。但係頭先有講到咧，其實下個禮拜究竟我需唔需要做突發嘅分享？我希望唔需要啦。係啦，咁但係嗱，其實因為下個禮拜其實交易日又唔算太多啦，係啦，咁大家都可能比較 holiday mood 㗎啦，係啦，咁但係12月26號有個日子，呢個日子咧要留意下嘅。咁但係因為我唔想我唔知 YouTube 嘅 algo 會唔會中咗某啲標籤啊，即係我講咗某啲字眼出嚟，但係大家可以留意下嘅，即係如果我哋以即係入中國啊、日本啊呢一邊嘅地緣政局嘅緊張情況底下咧，大家可以留意下，通常10月26號咧有個乜嘢呢個日子會有啲乜嘢嘅唔知日本嗰邊會唔會有啲咩行為做咗出嚟，令到到時個氣氛會點啊嚇？係啦，咁希望唔會啦，係啦，希望大家可以繼續開開心心過個聖誕，係啦，咁而一啲前瞻性嘅教學分享咧，大家都可以就住呢個假期嘅時候咧去做下功課啦。咁今日咧嘅教學分享咧就講到呢一度先啦，多謝晒大家。